同埋呢度好危險㗎，你做條喉裏邊咧，你釘個框嗰度一陣唔知咗釘打落去咪起火咯。到而家都未滿口，佢就大鑊啦。你而家做咗半年啊嘛，即係話呢幅板起碼擺咗幾個月㗎啦，啲污糟嘢入晒去啊，冚板未掃口，整完到而家都半年，你死唔死啊？你睇個牆污糟邋遢，佢都做唔到嘢。今日你做下呢樣，聽日又做。冇人即係話俾你聽，佢直情係冇人監管。佢冇次序啊！佢你呢度要收口噶嘛，仲有好多嘢。你睇落件咁嘅呢件4分板咁咪當起貨㗎啦。我就問夠唔夠力㗎啦。哇！佢呢啲都未鋪夠嘅喎，大佬佢點鋪啊？呢條係啊，呢度又係奇怪嘅。係喎，咁啊害死你啦！都話我未見到。抌㗎啦呢隻門，冇用㗎啦，即係你唔啱用嘅，俾你都唔啱用啊！大咗就係大咗嘅，冇得改㗎。呢度我就頭都痕埋，睇見佢就唔知點做。唔好介意，你識唔識佢嘅個裝修佬？哇，正！呢間屋咧就當日爛尾嗰間屋，咁啊點解而家先起貨咧？唉，慢工出細貨啊嘛，冇辦法㗎。即係其實有啲嘢佢又唔想做，後期又要做，足之都要做，最尾都要做。好似門咁樣唔想換，最尾都要換，因為佢想保留好多樣嘢嘅。之前有啲嘢剩低嘅，好似地下啲磚又唔想換，最尾又要拆過做過。始終都要換嗱，有時啲嘢咧就好難解釋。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，個業主好滿意㗎啦。而家最後結果就係而家我哋睇到結果。咁啊嗱，首先咧我就介紹大家睇翻個廁所先嗱，呢個廁所值得大家參考，正唔正啊？同當日逼逼結結係咪唔同咗咧？嗱，你入嚟睇下嗱，座廁。都係擺喺度，咁啊，佢就因為點解咧？佢就唔想個廁所擺喺中間對住門口，呢個合理嘅。咁樣佢有老人家，咁而家咧我哋同佢設計咗咧，嗱中間擺好鬆動嘅喎，哇！咦？呢隻角啦，上次咪隻角嘅，嗱黃師傅就真係八卦，唔係八字角，嗱所以同大家溝通下，八字角真係有用㗎，老人家講嘢你哋要聽啊！唔係吹水㗎啦，做完幾寬敞行入嚟，係咪？即係叫做似模似樣啦。咁啊嗱，呢啲做出嚟嘅效果，用得幾好喎！呢隻啡，我而家所以呢期我都好多客都啡襯白嘅。而家出呢啲浴室真係靚到揼一聲，真係靚啊！又可以擺嘢，因為我都用緊啊，又可以擺洗頭水啊，又可以擺啲嘢喺度啊，咁啊就真方便。咁啊，整個薄身爐冇得輸啦！呢鋪係嘛？今次舒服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佢真係大嘅。其實上一次嗰個真係唔識做，同埋我哋剝晒做嘅，記唔記得？空鼓㗎，冚唪唥我哋黐過晒嘅，重新我都話佢防水一定係瀨嘢㗎啦。嗱，同埋我哋做埋去水，哇！今次真係用盡心機喎！今次嗱，我哋除咗用嗰浴室補 KDK 呢隻。咁仲有咧，佢高低級㗎嘛？你有冇留意我哋夾到？哇！真係今次攞個天花真係攞到盡喎！咁樣行翻個斜位出嚟，同埋我即係用個 L 型做，以前我哋做圓形嘅，今次用買咗嗰個出風口有現貨賣嘅，大家唔係話黃搬住佢做嘅，我哋用嗰隻現貨咁樣帶啲風走啦，咁啊變咗攞到啲窗位盡咯，咁啊做出嚟又真係幾舒服喎，都合格喎。OK， 收貨。超級收貨，咁啊唔係好靚嘅，咁啊即係叫做中規中矩啦。嗱，黃師傅今次偷個位係咪偷得靚啊？偷出嚟㗎，唔係咁㗎，剝咗去做過，偷都盡偷，記得。跟住第時呢度咧，佢又擺盤嗰啲植物喺度得㗎，即係有個A 字架，然後跟住細棵植物擺喺度，哇靚到揼一聲，因為依家屋企人咧。你見到中意擺啲植物喺個室內嘅，好
重點嚟啦，廚房。咁上一次有冇吊吊揈嘅，咁樣擸住個冷機喺度，真係搞笑到不得了。嗱，大家聽清楚黃師傅講，今次好認真嘅。晨光喚醒一天的開始，溫水開啟一天的活力。簡單的食材在最純淨的水中流淌，在午間演奏起健康的交響樂。簡單直接的選曲，讓傍晚的時光回歸生活。夜幕降臨，一把柔軟的水消去疲勞。一天由此緩緩落幕。安吉爾開創全屋淨飲水新時代。嗱，大家聽清楚黃師傅講，今次好認真嘅，認真啲講。呢個廚房就係叫做開放式廚房。打隻門，以前我哋做開放式廚房啦。呢度吊櫃嘅，你見我哋以前咪有吊櫃嘅，掛啲酒杯都得嘅，嗰啲舊款。依家啲年青人咧就玩新款，依家爛尾㗎，能夠做到骨骨子子，即係起碼我對得住個客人。嗱，呢啲因為佢哋中意咁嘅，我哋唔會反對嘅，因為我哋為客人服務嘅，你明唔明白？客人想要嘅嘢，我哋咪做咯，做出嚟咯，好簡單啦。當我煮飯嘅時候。閂埋一趟，呢隻門閂埋一趟，sorry， 開唔到啦，係咪？嗱，我又睇咗出邊，又睇咗電視，咁樣何樂而不為啊？咁啊 OK 啦，嗱，即係我又唔係話黃師傅特別嘅，原來我企喺度望出去，哇，好舒服，我真係覺得好舒服。唔知你哋點諗咧？啊，最靚嘅盆，我盆植物係嘛？哇！即係萬綠叢中就一點紅，今次就唔係啦，萬黃叢中就一點綠。啊，真係擺得好啊！嗱，佢個花盆嗰度襯得好嘛，佢都係木紋，木紋襯得綠啊，好嘢！嗱，今次呢啲咁樣我都仲做到圓角㗎，我咪做個八字角咯。因為太圓角嘅時候咧，仲難，嗰個口仲大啊！即係我哋碰嘅時候啊。嗱，有時唔好死牛一邊頸做嘢，轉個彎都得嘅，係嘛？嗱，去買啲家私冚唪唥圓角嘅，嗱，全世界都做晒圓角家私㗎啦，好唔好？我就見仁見智啦，我就覺得幾好啦，啊，咁啊，跟住咧啲燈啦 OK 啦，呢款燈又係木嘅喎，嗱，佢真係用晒呢個咩喎？和風喎，咁啊呢套櫃嗱。一氣呵成，係咪？嗱，做出嚟算係咁噶啦，唔差唔差。我講嘅，你當我講咧，私人講啊，你可以反對。嗱，門啊仲搞笑，上一次係咪做唔到嘅？因為點解佢做唔到咧？你睇我啲門要咁樣碰噶嘛，佢上次都冇得碰啦，做到都做大咗咯，衰咗落去咪擺低喺度咪走人咯。我哋用呢隻離子灰，唔係用菜膠覆粉，真係有着數。嗱，咁當然咧，我可以話個秘密你聽。今日個我，聽日就會打到昨日個我嚟緊。
點解？下一次我就唔係介紹呢隻灰俾你啦，有隻新嘢介紹俾大家，好嘢，暫時賣下關子先。嗱，你睇嗱，你鏡頭影出嚟，我哋都係滑嘅，睇到滑嘅，平滑嘅，唔係講笑㗎。同上一次咧，咪哇啲邊啊，哇起晒，真係唔識講揾手指紋到手指紋出嚟嘅，完全兩個世界。嗱，又同大家分析下啦。嗱，其實唔係一定要揾我哋做家私嘅，買都靚㗎，買都得㗎。嗱，唔差㗎，做完呢間屋。你睇有書台有凳啊，樣樣都骨骨子子，好舒服㗎。加埋啲裝修，嗱，我哋教咗大家慳錢嘅，即係睇下各色其色啦。當然唔係話每一樣都有一定嘅。咁啊，你中意點做，黃師傅配合你點做咯，仲教你點慳咯。咁啊，做咩都好啦，我哋俾心機做好自己啊。咁啊，跟住嗱，油漆就冇得輸嗰間屋，咁樣加埋入嚟呢間房先。咁啊！呢間房咧又去買家私翻嚟自己整咯，佢自己冚啊呢張床啊，咁樣佢自己搭出嚟，咁樣都靚㗎，唔差㗎，我唔反對㗎。呢個係電製嚟嘅，仲可以上高擺下嘢添。咁佢嗰邊仲可以自己買套櫃翻嚟啊。咁有時而家啲佢哋都叫做後生仔啦，中意咁樣嘅。我哋淨係嗱同佢整到間房骨骨子子、舒舒服服就得㗎啦，同埋咧呢個天花咧收呢條陣位咧，因為佢橫梁壓頂啊，風水講橫梁壓頂，所以佢就將呢個嘢咧就化咗佢。今日第一次，我都第一次嘅啫，做彎嘅上嚟，用個心去做咧，間間都靚嘅其實，做完就靚啦。佢雖然冇乜嘢咁，但係你都唔差嘅，做完間屋係咪？咁我其實想慳錢嘅，係真係想慳錢嘅。咁但係佢做下又多啲，做下又多啲。嗱，呢度後加啦，一定係後加啦，係咪先啦？咁啊係都要整到咁樣，我哋都要跟你做噶嘛。我哋做工程就係配合個客人嘅。咁啊好啦，呢間房咧就雜物房嚟嘅。咦，爛咗隻門啊？唔係，係因為唔夠位，費事阻住，所以咧就做咗趟掩，即係雙掩門啦。嗱，接門係咪？嗱 ，OK 㗎。咁呢間咧佢就雜物房嚟嘅，咁啊我裏邊開啦，嗱當我裏邊開，嗱佢有條軌噶啦，一行佢就帶過嚟噶啦，咁啊咪變咗唔使發到呢個空間啊。其實呢間屋咧都好多好玩咗少少嘢啦，因為呢間屋咧呢隻門嘅問題啦，都諗咗段時間嘅，大家都咁啊最終決定呢個做法。咁就呢間房就係骨骨子子咯，同之前咁樣啲電線斜肥流咁樣爭稿，又係爭天共地嘅。佢雖然好簡單有啲嘢，但係真係合格，絕對合格。好嗱，而家做出嚟間屋舒唔舒服啊？收貨啦！好，講到呢度為止啦。Ivan，你補翻啲鏡，收工。好，拜拜。